咩病啊？佢朝早又冇話我拉肚子啊，點解你啱啱試過拉肚子啊？今朝肚痛，咁你晏晝唔睇下醫生？邊個講過今朝肚痛啊？佢呢個 B B 仔佢又唔識啊！佢而家先要話要我點知咧？而家要肚屙。咁你而家仲使唔使屙啊？下邊大埔開大你一齊去廁所好冇？咁佢而家唔好哇！啊你等先去大埔去落車啫嘛。你大埔開落車，我就到站先落。嗱你如果你唔落車咧，我哋啊！我而家又冇屙，做咩要落啫？你唔落車，我哋揾差人。你咪揾咯。因為而家呢個先生，我做咩落車啫？我而家又冇屙。咁即係我哋幫你揾警察出嚟啦，話警察唔需要啊！你中意揾你揾我，你唔好大我，我唔驚。唔係大你。你中意叫冇問題。我哋揾差人手法。我係香港人嚟嘅，我唔係大陸人。你中意玩我同你玩冇所謂。我哋揾唔係話同你玩唔玩？拉我做咩啫？我驚咩啫？我冇人話拉你，我冇講過話拉你啊！希望你我而家又冇事，你咪叫咯。係落車站。你唔准人哋變咩？你冇變過咩？你一世都變過咩？我而家冇得貨。啦，我哋揾警察。我而家冇貨，你叫我咁嘅車啫。唔使驚。啊，先生。